嗱，今日我想分享嘅咧就係檸香雞扒啦。咁我呢度咧就有4塊雞髀肉冇骨嘅，咁係有啲大塊啲啦，加埋咧就1磅。咁我第一樣嘢咧就醃一醃佢啦。嗱，我會用半茶匙嘅洋葱粉，半茶匙嘅薑粉。然後咧話明檸香啦，咁咪一定有呢個檸檬汁啦。檸檬汁1湯匙，1湯匙生抽，1湯匙味淋，跟住呢就加1湯匙嘅蜜糖，落齊啲料之後呢，就用隻手呢捏勻佢。好啦，咁我就由佢咧喺度醃1個鐘頭啦。嗱，醃到啲雞差唔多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個醬汁。嗱，我首先講講我呢度有嘅香料啦，有4塊檸檬葉，就有1條香茅，就係拍扁咗嘅已經。另外有20g 嘅薑片，同埋咧有條呢個 cinnamon stick 啦，肉桂棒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加入1杯清水。然後呢，就半茶匙鹽，1湯匙砂糖，跟住呢1湯匙檸檬汁，然後呢，呢個就葡萄醋啦 ，balsamic vinegar。我會用都係1湯匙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煮滾佢。嗱，好啦，佢煮滾咗咯喎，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熄火。熄咗火，你見我呢度咧就有50g 到嘅檸檬片，就係1/4個檸檬度切出嚟啦，擺晒落去。擺咗落去之後呢，就冚住佢，就唔好呢離爐，熄火，由佢喺個爐度燜住，咁就燜佢20分鐘到啦。好啦，嗰個雞扒呢就醃咗成個鐘咯喎，咁我而家呢就會開始煎雞扒。咁我呢首先要熱一熱個鑊，我用大火熱鑊啦，就加2湯匙油。我哋一路咧就要等呢個鑊熱啦。另一方面咧，個雞扒醃好嘅雞扒咧，我就會同佢上浸生粉，喺煎之前粒啲生粉上去。好啦，咁上咗生粉咧，擺落去煎咯喎。個底香香脆脆，我哋反一反佢啦。就每面約莫煎佢2分鐘到啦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咧又香又脆噶啦。跟住咧就轉細火將佢，然後咧將喺呢度燜緊嘅醬汁咧就倒落去。轉咗細火，倒咗醬汁之後咧就冚住佢，然後咧就喺個細火度燜足佢10分鐘。好快就10分鐘啦，我可以熄火啦。哇！我喺呢度聞到個香味，你望到都好靚。咁咧，我開飯啦。呢